跟住第二條啦，佢就問你嘅，而家咧我想知道啊，如果你有9.98 gram 嘅 quartz 嗱，你要知道 quartz 係咩 SiO2 啦，然之後咧個 oxygen atom 嘅數量係幾多？留意翻佢唔係問緊個 mole 數喎，佢係實際上問緊實質嘅數量，即係佢唔係問緊1 mole 嘅物質，佢係問緊1 mole 入邊有幾多粒嘅物質，6.02乘10嘅23次方咁多粒咁多。咁所以首先我哋睇一睇啦，而家係 quartz，你會知道個 chemical formula 係 SiO2 啊嘛。咁所以我哋先計咗9.98 gram 嘅 quartz 有幾多 mole of SiO2 先。所以咧理論上 mole of 呢一個 SiO2 咧，我哋係咁樣計翻嘅啫，就係你本身係9.98 gram 係咪？咁本身 SiO2 咧就係28.1。加16.0乘2嘅，所以呢度我哋計到佢個 mole拍幾先，交俾 AI 啦，呢啲嘢計 OK。28.1加16乘2，呢個就係佢個 mole啦。咁0.166 mole 啦，因為 MC 嘅關係我唔寫太多啦。OK， 咁我 save 住佢個數先。好啦，然後你有 mole of SiO2 係咪？咁佢揾 oxygen atom 嘅數目啊嘛。首先我哋 focus 下 mole of 個 O 嘅 atom 先。咁你哋會見到咧，呢度 SiO2 一粒入邊有2粒 O 嘅 atoms。咁當然如果大家有熟書有讀 Micro 你會知道其實佢唔係一粒嘅SiO2 嚟嘅，佢係一個好大嘅 giant level， 即係呢個係個 formula 嘅 unit 嚟嘅啫。唔緊要，總言之，我 O 嘅 atom 嘅數目咧就係上面0.166乘2咁多 mole 啦，因為一嚿嘅 SiO2 貢獻咗2粒 O 俾你係咪？嗱呢個就基本上係個 mole 數嚟㗎啦。只係我哋去實際上揾咧係個 number of O atom， 所以咧我真係要揾埋個實際嘅數量有幾多。所以就係啱啱個 mole 數0.166乘2，再乘翻呢個佢又俾你嘅 Avogadro constant， 不過大家都會背到㗎啦，6.02乘10嘅23次方，呢個就係答案嚟㗎啦。咁所以我哋睇一睇啱啱個數字乘2啦 ，oxygen mole， 然之後再揾埋6.02乘10嘅23次方，呢個真係數值嚟㗎啦，1.99乘10嘅23次方。咁所以個答案咧應該係呢個嚟嘅，2.00乘10嘅23次方就係咁多，咁所以答案就係度啦。